種好特別嘅反應嚇，就係我嗰時好想得到嗰樣嘢，我冇得到。但係到我大個咗嘅時候，我有錢咯喎，我有錢去買利賓納飲嘅時候，我發覺我唔敢飲，唔敢飲。係當你要去觸摸嗰樣你真真正正想要得到嘅嘢，嗰樣 desire 個 object 嘅時候，你覺得恐懼嚇。呢樣就等於初戀朋友嘅例子。細個嘅時候中意咗一個女仔，但係你冇揾佢拍拖喎，但係 all through your life， 你一世人都喺度揾，好似琴日嗰個叫做咩啊 Luna 咩啊，一世去揾嚇custody 嗰個女仔咁樣，你一世去揾翻一啲女仔同我初戀個女仔一樣，呢個係周星馳有講過，係初戀我哋揾初戀。咁其實喺嗰個 desire 過程入邊，好多時係有一啲嘢係 residual 咗，留低咗嘅。就算嗰個人哋所謂愛情已經過去咗啦，但係有啲嘢殘留。究竟佢殘留係乜嘢咧？咁我成日同阿 Sean 去 discuss 嘅話，我覺得個殘留咧係有物質性嘅。嗱，咁呢度就進入一個第三個難度啦。我最初講到 Freudian 係用一啲好物質性嘅嘢嚟理解我哋成個潛意識嘅，呢個係第一個 level。咁當佢跳到入 Lacan 嘅時候，佢講嘅嘢係 metaphysics 嘅。你覺得 Lacanian 講嘅嘢咧係好形而上啊，好語言學啊，係真係喎，佢哋係好形而上喎。但係去到我突然間 propose 樣嘢，其實世界上喺成個 psychoanalytic process 入邊係有啲嘢係形而下嘅，係下得好緊要嘅，係下到一個 substantial 擺喺度。即係譬如我對於個樽嗰個叫做唔記得死啦 slip of tongue 呢個叫做係出現咗嗰個叫做唔好理啊，叫 magic juice 我哋琴日改咗名，呢個叫 magic juice 啊。嗰個係利賓納嘅樽咧，我發覺得意喎。而家嘅利賓納樽係大啲嘅喎，但係我以前嘅利賓納樽係細啲嘅喎，又唔係最細嗰隻嘅喎。Exactly， 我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嗰隻樽。嗰隻樽本身 create 俾我對於一啲 image 或者已經唔係 image 啊，對於一個物質性嗰種嘅 satisfaction 或者嘅嗰種叫做disavow of satisfaction， 即係我唔敢去接觸佢嗰種 satisfaction 咧，係好 unique 同好特別嘅。咁其實如果大家自己翻去細心睇下，每一個人生命入邊咧係好多呢啲咁嘅嘢。咁呢啲嘢嗰個物質性咧係 unspeakable， 即係你直接冇辦法再形容到，喂點解我中意，或者點解我唔中意，或者點解我既係中意但係唔想去攞。咁我希望即係我哋ongoing今年我哋讀緊嘅 ethics and psychoanalysis 入邊咧，就有一啲關於叫 object art， 究竟有冇 materiality 呢個問題咧，我哋會 cater 嘅。咁呢個係一個 unfinished project。咁我用呢個作為作結啦，咁我就 deliver 到此為止。多謝。我諗冇問題啦，大家坐低 discuss 下，好嗎？好啊。方法做 unconscious， 其實一個人梗係好遠。記住，當大家講嘅語言咧，佢係講 symbolic system， 就唔係講真正出現嘅語言。even 一個人佢冇語言能力，但係佢有手勢啊、眨眼，其實係一種表達方式。所以就千祈唔好記住係文字。但係點解文字有意義咧？如果大家我哋讀過即係讀少少關於 Derrida 嘅嘢 ，Derrida 佢其中一個 critics 嘅嘢 ，critics 緊嘅嘢就係我哋唔好集中喺一啲叫做理體中心主義嘅問題上面，集中喺文字 text 上面。其實你見所有 Freudian 嘅人咧，好中意 mark 低一啲嘢 ，mark 低一啲嘢。其實當佢 written down 嘅時候咧，你要 deconstruct 嘅時候係 deconstruct 緊一個文本嘅。其實佢哋 actually 係進行緊一啲 deconstructive reading of analytic text 嘅。雖然 Lacan 同 Derrida 冇咩 interaction 嘅，但係其實喺呢一 part 嘢，大家可以 further 再 develop， 可能再過多幾年，你哋變咗世界知名。冇乜問題，我就交時間俾 Mr. Fuller。
家。我想問到，我有興趣知多少少關於LeCun點樣，既然你話佢係 prove 咗出嚟，咁佢點樣 prove 嗰個symbolic 係能夠為生嘅？嗱，其實佢中間嘅核心咧，就係佢個理念，就係 unconscious 係 is structure like a language 呢件事，因為人佢喺 symbolic 嘅過程入邊產生語言嘅因為 symbolic 就係 ellipse contact 出現啊嘛。當你有媽媽，因為小朋友佢需要佢媽媽嘅愛，但係咧，譬如佢日日需要同呢個媽媽一齊瞓咁樣，個爸爸覺得哎呀，你個小朋友成日喺度瞓，阻住我啦，咁佢開始 set 啲 rules 出嚟。其實Freudian傳統嘅 ellipse contact 係講緊呢樣嘢，真係唔係講緊一刀劏咗個爸爸嘅 ellipse contact 真正嘅 context 就係其實喺 daily life 出現，細路仔佢由0歲開始到7、8歲嘅時候咧，唔係到3、4歲咧，都係同媽媽一齊瞓嘅。咁去到某啲時間嘅時候咧，個爸爸就話：喂，你大個咯喎，你自己瞓啦咁樣。嗱，其實呢句説話 exactly 係一個 rules 嚟細路仔會理解到，係喎，爸爸叫我離開母親。嗱，離開母親就 reflect 翻頭先所謂離開母體嗰個痛苦啦。我有痛苦，但係我呢個痛苦冇得解決㗎嘛，冇得疏解㗎嘛，就係因為有啲 rules 出現，令到我要離開母體。咁呢個就重複複喺人類文化入邊不斷出現嘅。譬如大家成日都講，我有理想，我理想係乜嘢？其實個理想就係一種 desire 嚟嘅。咁但係奈何啫，真係冇辦法喎。世間上好多唔同嘅要求，譬如學校要求我做呢樣嘢。屋企要求做一樣嘢，嗰啲係 rules 咯人哋嘅眼光要求一種嘢，做一個學生應該要點樣嘅喎，應該要點樣嘅喎。可能我中意做音樂家嘅喎，佢話唔得，要做 lawyer 啊嘛咁樣。嗰啲就係 rules 我哋點樣理解自己嘅 design 係乜嘢？就係第一個層次，第二個層次就係 rules。咁所以爸爸喺呢件事入邊咧，就成日企咗一個比較慘嘅位啦，就係往往都係衰人。趕走個細路哥人喂，你唔好同媽媽瞓到個隔離房啦。就係呢句説話，令到爸爸坐咗一個叫 master discourse 個位置。咁所以喺成個 LeCunian 嘅傳統到佢後期講嘅時候咧，你所有嗰啲代表獨裁主義者，所有學校嘅校長，所有你嘅先生，你屋企入邊惡嘅老公，全部都叫 master discourse。乜叫 master？就係黑格爾所謂嘅 master and slave 嗰個字嘅來源就係我係主人，你係奴隸，我係 master，我俾指令你哋要 follow。就係因為我呢啲指令令到你同你原初嘅同你母體分開咗，即係同你 design 斷裂咗。喂，我想做音樂家嘅喎，爸爸唔得，你要做 lawyer，就係呢個説話。咁而人類同埋媽媽之間嘅 connection 係咩？其實咧。如果我哋用普通説話講嘅話，就係 affection 感情其實點解人覺得最唔開心嘅時候咧，係攬住阿媽嘅，真係唔知點解喎，真係個人都會喎除非佢即係好多人都會啦，我唔講過嘅。媽媽喺成個人類嗰個系統入邊咧，係代表愛 comfort 呢啲亦都反映喺我哋成個宗教傳統嘅。點解觀世音菩薩係慈悲啦？點解聖母係流眼淚啦？然後即係佢係每一次你唔開心嘅時候，佢係代表 affection 嗰 part 嘅，代表你個感情嗰 part。咁而爸爸調翻轉啊，好多時係理性嘅 rules 嘅代表社會上嘅一啲大家接受到嘅邏輯嘅道德嘅，就全部我哋所謂叫做 rules。然後所有啲嘢都係 symbolic world。咁如果喺阿 Freud 嗰個 system 裏邊咧，就係所有嗰啲嘢叫 super ego 啦。咁但係 LeCun 咧就簡單啲一次過，所有人與人之間 communication。其實我今日同你 communicate 緊嘅過程入邊，我係 create 緊一啲 rules 俾你嘅，係咪？你同我調翻轉，如果拗嘅時候，我可能覺得好唔愉快。呢個係咩人嚟㗎？咁我翻去同阿督講，喂，呢個咩人嚟㗎？其實大家可能係 create 緊一啲 rules 係互相制約緊嘅。呢啲就係喺個社會入邊，成個 construction 都係咁樣做出嚟嘅。所以點解 symbolic order 就係其實成個社會嘅表徵嚟嘅。
咁而成個社會呢個表徵咧，如果化約翻嚟最簡單咧，就係、一個叫 family structure， 一個屋企入邊最基礎嘅三個元素，佢由自己我作為 subjectivity 係第一啦，然後阿媽作為佢嘅design object 係第二啦，但係第一同第二咧係一齊出現嘅嚇，因為頭先講過 subjectivity 係透過我認定咗我嘅母體作為我design object。